話俾大家知一個秘密吓，冬食蘿蔔夏食薑，比唔上一碗四神湯咁香。好多人都知道三伏天唔補，入秋之後會好煩惱，尤其係人到中年，夏天出汗多，經常踎喺空調房，晚黑總係翻嚟覆去瞓唔着嘅。咁呢個四神豬肚湯記得認真收藏好，多啲煲嚟飲啦。我93歲嘅老媽子經常教落，夏天一定要多飲湯，少貪涼，所以每個禮拜我都會煲3次呢個四神湯。跟住落嚟詳細做法免費咁分享俾大家。首先8蚊一份嘅豬肚，加1殼鹽、1殼生粉、些少白醋，用你發財嘅小手反覆咁捽佢2分鐘，然後用清水清洗多幾次。洗好之後凍水落鑊，加入去腥生件肚、薑蔥料酒，喺上邊扣個烹煮佢10分鐘，咁樣煮出嚟嘅豬肚顏色先至唔會發黑。然後撈起放涼，切成細件，轉入個砂煲裏邊，放幾嚿老薑，再放1包呢個老師傅配製嘅四神湯料包。佢係由雲南嘅茯苓、湖南嘅蓮子、肇慶嘅芡實，仲有河南嘅淮山藥配製而成。佢咧係我哋古代老師傅流傳落嚟嘅一個食療配方，喺我哋南方地區、閩南地區、廣東、台灣等地都會經常煲呢個湯嚟飲。特別係屋企有老人家、細路仔、小脾小胃唔好嘅，呢個湯可以多啲煲佢嚟飲啦。平時攞佢嚟沖個茶、煲個湯、煮個粥都係一樣嘅好飲又好使。呢個四神湯料包大家可以自行搭配，嫌麻煩又或者驚搞錯嘅，可以學似我哋咁用呢種提前搭配好嘅一整包湯料，入邊都係獨立小包，真材實料，科學配比。每次煲嘅時候攞1包出嚟，簡單又方便。廠家正喺度搞活動，有需要嘅街坊老友可以帶翻屋企試一試。跟住加滿煲滾嘅豬肝水，冚蓋細火煲佢1個鐘，調味加啲鹽同埋枸杞就有得飲啦。咁樣煲出嚟嘅四神豬肚湯係湯鮮味美，營養爆棚。呢個天時飲翻1碗，成個人都醒神晒呀！學識咗嘅記得安排起身啦。